gentlemen, I want you to repeat after me, just how I do it. Ready? Your turn. Very good. Go ahead now. Good golly. 今日咧陪爸爸去皇后大道西嗰邊做嘢啊，咁我哋轉頭咧就會喺呢邊度食飯，跟住就去海濱公園行下。富巴仔，爸爸做完嘢啦，我哋而家泊車去華明中心停車場，每個鐘就22蚊。由停車場行過去餐廳呢，就約莫4分鐘。呢間餐廳最正嘅地方係可以坐室內㗎。餐廳好好㗎，佢一邊係俾普通客人坐，而另一邊呢就劃分咗係俾狗仔坐嘅。呢度大細狗都咁歡迎㗎。呢度仲有唔少日式嘢食㗎，有定食。露營風嘅台凳啊！真係㗎！橫掂都係啊！佢成日都講係要做工作，橫掂都係要做工作，橫掂都係。跟住就洗佢，就吹毛，咁樣就捉住佢，跟住。食完飯啦，我哋而家出發去毗路乍灣海濱長廊啊！咁我哋會首先泊喺堅尼地城停車場，車程大概就係6分鐘。停車場費用係15蚊1個鐘啊！我有冇睇錯啊？好平喎呢度。由停車場行過去海濱長廊呢，就約莫7分鐘。途中會經過一間咖啡店嘅，好多人都會坐喺室外嗰度打卡嘅，因為佢係望海嘅咖啡店啊。呢杯係價值65蚊嘅咖啡軟雪糕啊！係咪好正啊？咖啡加落啲軟雪糕嗰度。呢段海濱路好靚啊！今集嘅介紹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多謝你收睇我哋嘅短片。睇完咧，麻煩你希望你可以俾多個 like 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個頻道，仲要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下一條片㗎啦，拜拜！